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似咁樣，側邊窿晒，中間都未用啊！絕對唔使買 DIY 套裝，俾大家睇下我大量嘅失敗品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見到一身咁嘅打扮，有冇諗起魷魚遊戲呢？今日我就會試下整下裏面嘅碰糖嘅。話說我發現呢隻碰糖同小丸子裏面嘅卡美羅，無論材料定做法都非常之相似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下次再整啦。今次嘅材料咧係前所未有咁簡單啊！我哋有糖啦、水。喂，停一停先。經過反覆嘅實驗咧，我發現最好唔好加水啊，因為一旦加咗水咧，煮溶咗嘅糖漿冷卻嘅時候，好容易出現起沙嘅情況。我哋睇下呢幾個實例啊。而且正宗嘅碰糖係唔加水㗎。至於個原因咧，我喺冰糖葫蘆嗰集有略略講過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撳翻右上角去睇下。好，咁重新再講多次材料。我哋有砂糖、蘇打粉、鹽。不過我哋需要借咗一啲小工具去幫我哋手嘅。首先有個殼啦，陣間咧我哋會直接用火燒佢嘅，所以有機會會變色。盡量唔好用啲太差或者太珍貴嗰啲啦，如果唔係就喊出嚟㗎啦。帽啦。純粹係整靚仔啲嘅啫，呢個有個西餐帽可以細啲啦，亦都有個煎蛋嘅帽嘅，咁睇下你嗰嚿糖想整幾大啦。另外就有啲曲奇帽添啦，曲奇帽就用嚟吸嗰個圖案形狀嘅，咁貓仔形狀啦，我諗仲難過把遮嘅。好，就咁多，我哋去試下先。好，咁第一個步驟加2羹糖落個湯殼裏面，計複雜程度呢隻糖咧其實好簡單嘅，不過當中有啲技巧一定要掌握咗先唔會失敗嘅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燒佢啦。記住唔好用大火，如果唔係就好易燶噶啦。咁我就用大概中細火啦。當啲糖開始溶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開始收細少少個火啦。啱啱開始溶溶地、黃黃地嗰啲位咧，我哋要即刻撈落啲未溶嘅糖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似咁樣，側邊燶晒，中間都未溶啊。咁個糖食起上嚟就勁苦噶啦。好，翻嚟先。咁我哋繼續快速去攪佢啦。因為我哋咧要控制到溶到啲糖，而又唔整燶晒啲糖喎。如果見到最邊邊啲糖漿開始滾呢，就係過熱嘅跡象啦。我哋可以即刻嚟一陣火，令到佢唔好再喺度滾，因為一滾呢代表好快會變黑噶啦。咁大概呢個樣係最完美嘅。啲糖溶晒之後，我哋熄火攤佢大概1分鐘，加少少嘅蘇打粉落去，快速去攪勻佢，咁樣先得勻勻嘅。記住唔好未攤夠甚至未熄火嘅時候就加啲蘇打粉落去，如果唔係你會得出一個勁快燶嘅卡美羅㗎。好，又翻嚟先，我哋將啲糖漿趁熱倒落牛油紙上面，攤咗大概1分鐘至分半鐘啦。下一個步驟嘅時機好緊要啊！我哋要趁嚿糖仲係軟軟地嘅時候，壓個帽落去。太早壓佢會塌嘅，太遲壓嚿糖硬咗呢，就壓唔到形狀出嚟噶啦。我哋亦都可以俾隻碟壓一壓佢，等佢平滑啲。大家睇下可以透光噶。好，咁緊張嘅時刻到啦。咦，睇落差唔多成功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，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如果想俾 comment，記住喺下面留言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！